阿 Lee 話齋，佢唔驚我驚。佢唔驚我。阿 Lee 佢唔驚我驚。我未食完啫。係啊，佢唔驚我驚。我未食。阿出自阿 Lee 個嘴啊，好聽啲㗎。開玩笑好啲嘅，唔係好悶啊！你睇啱唔啱冇問題啊嘛。係啊，我都係瘋瘋癲癲嘅。呢度係外氣咧，一個幾鐘。而家喺山花爛漫啦，呢陣啲景好。哇！呢度點影都得啦，哇，幾靚！啲太陽幾靚。永生餅。而家停低俾佢影幾幅嘅，我有呢個生果。嗰度咧睇都幾靚。呢啲但係啲唔係都係嗰啲我都係中意圓空嗰種畫。我嗰次去北京，唔係啊，嗰個圓空上嗰個紅山，紅葉山啊，嗰度平台喎，楓樹嗰度好靚。嗱有就係我喺外邊喎，好高，真係同呢度一樣咁高，一半啊！睇落去好驚啊！如果你飄喺空中啊嘛，兩個人坐。哇，好犀利！唉，成扎花啊，幾得意啊！嚟啦，好似馬騮影相，係啊，佢可以喺上邊生嗰啲樹咁高嗰啲石頭啊！係呢啲松樹咧，好靚啊！開爆啊！哇！啲蚊幾大粒？佢全部都係石頭嚟啊嘛，可以生啲樹。係咪蚊嚟㗎？哇！呢度啲蚊，好似吸塵機咁樣啊！個耳仔都開始塞。